早晨，早晨啊！五一快樂啊！開開心心啊！大家呢個假期大家去咗邊度玩啊？我就留喺東莞繼續啊！好，而家約下胡鬚佬去食早餐，早餐見啊！好，出車啊！哇，係你啦！哇，係靚啊！嚇，靚，好有水平呢個。牛油果沙拉啊，太陽蛋啊，幾靚，好有水平啊！今日早晨啊，各位朋友同學啊，胡鬚佬今日食哇，幾靚！正啊！胡鬚佬今日食得菇啦，食啊你啊！哇，咁得菇幾靚！健康早餐啊，健唔健康啊？係牛油果啊，正啊！佢呢個蘑菇嚟，好啊，夠健康。同埋飲醉咗，因為好啊，齋啤啊，精神頭頭，開開心心。五一長假期，大家諗住邊度玩啊？